讓我哋同心禱告。賜寶貴話語嘅上帝，喺呢刻求你乾淨我哋眾人嘅心，讓我哋專注喺你嘅話語嘅裏邊，俾你嘅話語所得着。求你咧藉住你嘅說話，去到成為呢度眾弟兄姊妹嘅祝福，成為佢哋嘅提醒，更新佢哋嘅生命。奉主耶穌嘅得勝名字禱告，阿門。一個美國嘅軍人查貝克，咁咧曾經喺越戰嘅時間咧，佢被俘虜咗5年嘅時間。咁跟住咧，佢放翻出嚟啦。佢一路都覺得咧自己好幸運，佢可以咧逃出生天。但係過咗40年之後，有一日咧，佢收到咧一隻嘅手鐲，嗰隻手鐲咧刻咗佢嘅名字。原來咧，佢今次能夠逃出生天，唔單止係幸運。更重要嘅咧，喺上帝喺當中去到保守佢。呢個手鐲話咗一樣嘢俾佢聽。原來咧喺幾十年前咧，即係喺佢咧即係被俘虜嘅期間咧，有個13歲嘅細路女，因為佢媽媽咧就幫佢認捐咗咧一隻嘅祈禱手鐲，就係為咧當時咧即係一啲嘅越戰軍人啦，可能係被俘虜或者失蹤嘅軍人咧去到代禱嘅。咁而呢個手鐲嘅裏邊咧就刻咗咧貝里克咧佢呢個嘅名字。查貝克呢個名字，咁咧呢個細路女咧，每一日咧都為到咧查貝克咧去到禱告，祈求咧上帝祝福佢、保守佢，亦都咧有啲嘅時間咧，佢就去 check 下留意下究竟咧呢個軍人咧佢咪仍然喺度咧？佢被釋放未咧？咁好啦，戰爭結束咗之後咧，咁呢個細路女咧漸漸咧就唔記得咗呢件事啦，亦都將隻手鐲咧就擺埋咗啦。咁但係過咗好多年之後咧，我哋講緊係戰爭結束40年之後，咁呢個細路女咧，佢係參加咧呢個海外兵士嘅寄送包裹嘅服務。喺佢參加呢個服務期間咧，佢就摷翻呢隻手鐲出嚟喎。佢記得佢曾經咧為過咧呢一個叫做查貝克咧嘅軍人去到禱告。咁於是咧，佢就周圍去到打聽究竟咧呢個軍人咧佢咪仍然咧健在咧咁佢知道咧佢仍然在世。咁於是咧呢個細路女咧就將呢隻手鐲咧寄翻俾佢，亦都讓咧呢個軍人知道咧原來咧喺佢咧被囚嘅期間咧有一個佢唔認識嘅細路女咧默默咧去為佢祈禱讓佢體會到咧上帝咧對佢嘅保守原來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上帝嘅工作咧唔係咧你隨時隨地你嗰刻你即刻發現嘅。上帝嘅工作咧，好多時候咧喺不知不覺間咧，佢就進行緊咧佢嘅工作，亦都喺當中咧彰顯咧佢自己嘅主權。咁剛才咧姊妹咧就同我哋讀咗咧《使徒行傳》第27章同埋28章咧一啲嘅經文。如果你睇第一節嘅時候咧，我哋好清楚知道咧，保羅咧佢要坐船咧去到意大利啦。如果你睇羅馬書嘅時候咧，我哋又好清楚知道保羅佢一路咧都好想咧去到咧羅馬，咁但係一直咧都受到攔阻，佢冇辦法成行，佢去唔到啊。咁但係咧此時此刻咧，保羅咧佢有機會咧去到咧羅馬，不過咧佢有咩嘅身份咧去羅馬咧？因為佢要上訴，於是咧佢嘅身份咧係一個囚犯嘅身份。上帝咧亦都喺咧《使徒行傳》呢第23章就同保羅講佢話當夜主站在保羅旁邊說：放心吧，你點樣喺耶路撒冷為我作見證，也必怎樣在羅馬為我作見證。主咧好清楚話俾保羅聽咧，保羅係一定咧可以去到羅馬嘅，因為佢去到羅馬咧為佢作見證，就正如咧佢昔日咧喺耶路撒冷咧為主作見證一樣。好啦，咁保羅上船啦，咁咧我哋睇咧經文咧第一節一路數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就睇到咧保羅有一隻船去到另外一隻船，因為當時咧佢哋咧就囚犯會咧即係同其他嘅人啦，咁呢度講咧同咧百夫長啦，同嗰啲兵丁啦，就上去咧另外一啲嘅船嘅裏邊咧，去到咧羅馬咧呢一笪地方，呢個咧係佢哋目的地。但係喺未去到目的地之前，中間係發生咗好多嘅事。我相信咧亦都唔係咧當時嘅人咧，佢可以咧預料得到嘅。佢哋咧用佢哋嘅方法諗下點樣去最平安嘅可以去到羅馬。好啦，
咁咧，我哋睇第8節嘅時候咧，就講啦，隻船咧行咗一段嘅日子，就去到一個地方咧，叫做佳澳。嗱，再睇前少少嘅，僅嚟到呢一個地方，咁即是話咧，其實咧佢哋去羅馬咧呢個旅程咧唔係好順利嘅，佢哋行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只係去到一個名叫佳澳嘅地方。好啦，第9節，佢走嘅日子多啦，已經過咗禁食嘅節期，行船又危險。即係咧過咗一段時間啦，連贖罪日咧都過咗啦。咁咧當時咧佢哋都好清楚知道咧，喺過冬嘅日子咧，其實佢哋係唔可以咧喺當中去到航行嘅。如果唔係咧就有危險，佢需要揾一笪嘅地方咧去到停低落嚟等咧即係冬天過後咧，佢哋繼續咧佢哋嘅旅程。好啦，保羅咧就勸佢哋第11節，佢話保羅話：眾為我看這次行船，不但貨物和船要受傷損，大遭破壞，連我哋嘅性命咧，亦都難保。保羅咧企出嚟話俾佢哋聽咧，佢話咧我哋咧，唔好去啦，我哋要留喺呢度啊！如果唔係嘅話咧，貨物同埋船咧都要受傷損，甚至連我哋嘅性命咧，都難保喎。不過我哋睇落去嘅時候，佢係百夫長聽從長船同埋船主不順從保羅所說的。即是話咧，當時咧嘅百夫長，佢冇聽到保羅咧嘅勸告，佢選擇咗咧去聽咧掌船嘅同船主嘅說話，決定咧離開嗰笪地方，去另外一個地方咧去到過冬。如果你睇埋第12節嘅時候咧，你知道呢個咧係大部分人咧嘅決定嚟嘅，因為船上大部分人都講咧，不如我哋咧就離開咧呢一個地方。第13節，這時微微起了南風，他們以為得意。終於你決定真係好唔錯啦，係咪？有南風啊，可以咧即係順住個風勢咧去佢哋咧想要去嘅地方。聖經記載，佢哋以為得意，佢哋覺得正中下懷，佢哋做咗一個啱嘅決定。可惜咧，天有不測之風雲，大自然咧嗰個嘅變化咧，唔係咧人咧能夠咧可以猜測得到，或者咧可以掌控得到嘅。我哋繼續睇落去嘅時候咧，你會留意到咧，佢哋幾咁嘅兇險啊！佢話不多幾時，好快啫，狂風咧就從島上撲落嚟，嗰個風咧叫做有拉格羅，個船被風抓住，敵不住風。然後跟住第18節，佢話咧佢哋被風浪逼得甚急。第20節，太陽同埋星辰咧多日不顯露，又有狂風大浪咧吹逼，我得救嘅指望咧都絕了。哇！聖經好清楚地去到記載咧，原本起行嘅時候咧好唔錯㗎，微微嘅南風吹嚟，我哋咧想象下，大家坐喺隻船度嘅時候咧，嗰刻咧嗰度覺得好舒服嘅，相信咧風和日麗，可能咧欣賞緊咧周圍嘅風光，又覺得自己做啱決定。我諗嗰個感受咧係好好嘅，但係好可惜，好快，天上邊咧風雲轉變，喺頃刻之間咧，慢慢咧風浪越嚟越逼急，越嚟越緊啊！聖經亦都記載咧，越嚟越嚴厲啊！即係嗰啲嘅風咧，越嚟越凌厲嘅時候咧，甚至太陽星辰都見唔到啦。咁即是話咧，漆黑一片，可能日頭同夜晚咧都分唔開。唯一可以睇到嘅係乜嘢？就係狂風大浪咧，催逼住佢哋，好逼得佢哋好緊要啊！圍住佢哋嘅咧，唔係日光，亦都唔係星光，只係咧狂風大作，包圍住佢哋，得救嘅指望都絕了。咁點算呢？好似呢一刻，性命咧就難保嘅。正如咧保羅所講，你唔聽我講，而家咧就落得咧呢一個嘅境地啦。但係咧，聖經都好清楚講，主同保羅講，佢一定可以去到羅馬噶噃。但我哋亦都睇到咧，神嘅主權，佢要保羅去到羅馬，唔會因為咧呢啲嘅事情咧有任何嘅阻撓，甚至係啲人為嘅決定，大自然咧嘅變化，不測嘅風雲。原來呢一切嘅嘢咧，都唔可以咧阻擋咧上帝嘅主權，要帶保羅同埋呢一班嘅人咧去到咧羅馬呢一笪嘅地方。我哋睇到咧呢一班嘅人咧，佢哋點做啊？佢哋好努力㗎。
當佢哋要敵擋呢啲風嘅時候咧，佢將船拉上嚟，跟住又用咧纜索捆綁住個船底，咁咧跟住咧就將個篷咧落嚟，任隻船漂，將貨物拋落去，將咧手上邊咧將船嘅器具咧啲拋棄。嗱，如果咧我哋睇到嘅時候，佢哋咧要隻船越嚟越輕啊，於是咧佢哋用盡咧佢哋嘅經驗，佢哋嘅方法。去到咧嘗試咧擺脫咧呢啲嘅風浪咧對佢哋嘅磨潛，希望咧得到一線生機。人嘅能力咧亦都冇所作為，得救嘅指望都絕啦。保羅企出嚟講嘢，保羅講咩啊？佢首先提醒佢哋，你應該聽我嘅說話，唔離開革哩底，咁就唔會咧得到而家呢個遭遇傷損破壞。咁呢一刻講呢啲嘢於事無補喎，我哋今日馬後炮嚟嘅喎，但更重要就係保羅將要講嘅嘢。佢而家勸你哋放心，你嘅性命一個也不失喪，唯獨失喪這船，因我所屬所侍奉嘅神，他的使者昨夜站在我旁邊說，24節，保羅不要害怕，你必定站在該撒面前，並且與你同船的人，神都賜給你啦。所以眾位可以放心，我信神佢點樣對我說，事情也要怎樣成就，只是我唔必要撞在一個島上。保羅企出嚟，將個盼望話俾佢哋聽。個盼望喺邊度啊？唔係保羅咧，佢有啲咩能力？保羅話俾佢聽咧，個盼望嚟自佢所屬所侍奉嘅上帝。佢只係呢位上帝咧講嘅僕人嚟嘅啫。呢一個咧。主佢所服侍嘅主話俾佢聽咧，喂，你哋咧雖然遭遇凶險，但係咧你哋會冇事嘅，你哋會平安嘅。但係當然咧都話俾佢哋聽，佢哋隻船咧就將會冇咗，佢哋會撞喺個島上邊。阿保羅好清楚話俾佢聽咧，佢嘅主咧好詳細嘅將呢事情咧嗰個結局咧話咗俾佢聽。聖經記載咗2次，佢勸你哋放心。22、25節，所以眾位可以放心。你留心睇廿一節嘅時候，個眾人多日沒有吃什麼。你哋有冇試過咧？好擔心到一個地步咧，食唔落嘢啊！當你恐懼，當你擔心，前面有好迷茫，好多未知之數嘅時候，喂，原來影響緊咧，我哋平時會做嘅嘢，我哋做唔到嘅，甚至仲有一個地步維持咧你嘅生命嘅嘢咧。都做唔到，佢哋好多人咧冇食嘢啦。但係保羅就喺呢一個嘅時間咧，話俾佢聽，你要放心啊！就係咧喺風浪嘅當中，話俾佢聽，你放心。你放唔放心得落咧？保羅都話俾佢聽，你哋會冇事噶，一個咧都會不失喪咧你哋嘅性命。嗱，保羅咁樣同佢哋講，你要放心。好啦，我哋繼續睇落去嘅時候，睇下放唔放心得落啦嚇。去到咧第30節嘅時候咧，咁啊講緊咧27到29咧，講緊咧水手咧有探測啦嚇，即係究竟咧佢會唔會擱淺啊？點樣樣啦咁？因為咧佢哋咧睇咧即係隻船漂咗段日子啦，以為咧漸近旱地，喺出佢哋測試啊會唔會擱淺咧咁？跟住咧水手點咧？30節，水手想要逃出船去，把小船放在海裏，假作要從船頭拋錨嘅樣子。啲水手點做啊？諗住逃走喎。當中咩人最懂水性啊？最熟習水性就係啲水手啊。但係咧，水手竟然咧打算咧置佢哋嘅生命於不顧，自己走啊！抌你艇出去，仲要咧好奸狡地咧，好似拋錨咁。但實際上咧，佢哋想借機咧就走啦，借機遁啊！記唔記得啊？曾經咧香港咧試過咧撞船嘅時候咧，跟住點啊？就問責啦嘛，係咪？因為咧事情發生嘅時候，喂，原來有啲人喂佢可以放低船上面嘅人不顧㗎喎。啊，有海難嘅時候，原來唔係個個咧。船長個個水手咧，喂，佢都會承擔責任噶噃。啊，佢哋會咧自己顧自己，自己走先嘅。呢啲嘅水手咧就係咁樣樣啦。保羅點做啊？
保羅咧同百夫長同兵丁講：這些人若不等在船上，你們必不能得救。啊，於是咧兵丁咧砍斷咗小船嘅繩，由得佢飄去啦。今次咧兵丁咧百夫長聽佢講啦，知道保羅咧講嘅嘢咧實屬非虛。我哋睇到做咗一個錯誤嘅決定啦，已經咁跟住水手又要走，要抌低嗰班人不顧。哇！就喺呢啲咁嘅光景嘅裏邊咧，保羅面對緊呢人心叵測，面對緊呢大自然呢難測。但係上帝嘅主權唔會因為大自然嘅兇險，唔會因為人心叵測靠唔住信唔過咧，受到絲毫嘅影響。因為當我哋再睇到第28章嘅時候咧，聖經話俾我哋聽咧，這樣我哋就去到羅馬啦。咁樣佢哋就去到羅馬啦。哇！就喺呢啲兇險裏邊咧，作咗一句交代，這樣就去到羅馬啊。當中嘢咧有啲嘅經歷喺呢邊，神要帶佢哋去羅馬，神要帶保羅去羅馬。佢講過，佢咧唔會食言嘅。但係你要想象一下，喺個過程嘅裏邊咧，呢班人諗緊啲咩咧？嗱，雖然保羅好清楚講咧，你哋可以放心嘅，但係保羅講緊可以放心嘅時候，就喺大浪嘅當中，懂水性嘅人又打算置佢哋一不顧。你諗下，水手走咗之後咧，我諗嗰班人咧就更加嘅恐懼啦。佢真係走晒嘅話，能夠幫到佢哋嘅人咧都走埋啦。啊，就喺呢啲嘅風浪嘅裏邊咧，上帝咧彰顯咧佢嘅主權，話俾我哋聽咧，上帝藉住一啲嘅危機去到咧成就一啲咧好好嘅嘢。而呢啲好好嘅嘢咧係上帝咧決定嘅，上帝唔會食言。最近咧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咧7月啦，而家係7月8，係8月啦而家。咁樣咧喺你哋嘅程序表裏邊咧，我哋每個月咧都有本書咧去到介紹嘅，係嘛？今個月咧介紹本書叫《上帝咧同埋咧苦難》，係嘛？嗰本書咧叫做溫偉耀博士所寫嘅《上帝與人間嘅苦難》，唔知你有冇睇到咧？當你睇翻溫偉耀博士嘅一生嘅時候咧，哇！真係咧好坎坷，好多苦難咧嘅一生。我記得咧，我係佢嗰個年代㗎嚇，咁樣咧90年代嘅時候咧，當佢太太咧離開嘅時候，跨越苦難，佢出咗一啲嘅分享文章，出咗嘅錄音帶，我話俾你聽，佢喺嗰段嘅日子點樣去到經歷咧？佢太太咧面對癌症嘅時候咧，佢點樣跨越苦難，靠住上帝。佢太太離開嘅時候，留低2個好年幼嘅女兒。大女兒好聰明，但係細嘅女兒咧，佢係嚴重嘅弱智。當佢再娶嘅時候，坊間有好多嘅聲音，唔係人都接納到嘅。但係上帝俾佢一個好賢惠嘅妻子，但係呢個妻子卻係咧同佢嘅大女兒咧相處唔到。你喺佢唔同嘅分享文章裏邊，你睇到佢嗰段時間嘅經歷。日子咁樣過咗去啦，咁咧當佢同佢太太決定移民咧加拿大嘅時候咧，佢啦佢太太啦同佢嘅大女兒冇問題啊，以佢嘅背景，以佢嘅能力學歷，但係佢嘅細女兒咧，當時加拿大政府咧冇即刻批俾佢哋，加拿大政府咧就批咗一樣嘢俾佢哋嘅，嗰個咧就叫做咧部長特許證。呢特許證講咩嘅咧？係文件86，佢就話咧，你每一年幫你嘅細女兒去到續期咧，5年之後咧，你就可以自動咧成為咧加拿大咧嘅居民噶啦，加拿大嘅公民。咁5年之後，咁過咗啦，一年咁過咗。咁5年之後咧，佢咪收到封信，咁你梗係期待封信話俾你聽，攞去永久住喺呢度啦咁。但係佢收到封信咧，就話俾佢聽，你3月之後要離開啦。因為咧係文件80，唔係文件86。你3月之後要離開噶啦，以後你都唔可以再翻加拿大。呢個絕對係人為嘅錯誤。
係因為咧當時個職員搞錯咗啊，將文件86咧搞錯咗，以為係文件80。你要想象一下點算好咧？呢一對嘅父母面對一個嚴重弱智嘅女兒，佢嚟自香港，但係因為佢女咧係喺英國出世，喺佢讀攞博士論文嘅時候咧喺英國出世，佢喺香港住唔夠7年，所以佢喺香港裏邊咧佢唔可以住喺香港，於是佢就一定代禱啦，一定祈求啦，佢身邊嘅朋友啦、教會為佢祈禱，有人提佢：喂，你個女兒咧喺英國出世嘅，你不如試下英國揾多笪地方咧，可以咧收留佢嘅咁。哇，好順利啊！佢有個朋友咧喺英國咧聯絡到咧有一間嘅地方咧係收容咧一啲嚴重弱智咧嘅細路仔嘅，係可以咧即係幫助佢哋。而佢嗰陣時已經10幾歲啦，其實佢需要一啲特別嘅專業嘅照顧。咁好啦，咁啊於是一切過程都好順利咁打電話去倫敦啊咁。嗰個負責人咧又好樂意咧收留佢，覺得心裏邊好平安，就走呢條路啦咁。咁跟住咧，咁啊臨上機嘅時候咧，佢又同佢哋通電話喎，因為一切都好順利啦咁。咁點知去到嘅時候咧，人哋同佢講：佢話你帶走你個女啦，我哋唔會收留佢㗎。我即刻見到啦，台下反應啦，好愕然啊，晴天霹靂，點算好咧？於是咧，咁佢就日日去敲門，希望人哋收留佢個女，因為佢翻唔到加拿大噶啦，佢要走噶啦。咁英國又唔收留佢，咁點算好咧？佢日日咧就去敲門，第二日咧佢都俾人趕逐，佢甚至係幾個人咧就擁佢哋咧一家3口離開。喺同一個時間咧，佢應承咗人哋咧去到咧斯德哥爾摩咧去主定一個嘅聚會。差唔多時候啦，要走啦，佢要去咧帶領聚會啦咁點算好咧？你去想象一下，嗰啲日子係好艱難嘅。跟住咧喺佢臨出發，佢決定佢要一個人咧去斯德哥爾摩，佢應承咗人哋佢要去，因為人哋咧有幾百嘅人搭咗好長嘅飛機去到嗰個地方等佢嘅。但係佢話咧喺佢咧臨去之前嘅一晚咧，佢咧禱告同上帝講。佢上帝，你唔好再玩我啦，好唔好啊？以前我妻子癌症死嘅時候，我冇怨過你。我個女兒嚴重智障，10多年嚟我咬緊牙關咁過。雖然我唔明，但係我都唔埋怨你。但係請你唔好咁過分。上帝，你知道我係好願意跟隨你，聽你嘅話嘅。如果你哋唔想我嚟咧，倫敦嘅話，你話俾我聽，我哋就唔嚟噶啦。點解你要我哋開路，帶我哋去到倫敦？嚟咗之後，你又叫人趕我哋走，咁算點噶？你點解要玩我？上帝啊，你左手打我，但係右手你叫我去講道，去為你工作，你咁過得去咩？帶住眼淚嘅祈禱，咁結果咧，佢離開咗，佢一個人咧去咗斯德哥爾摩，留低佢嘅太太同佢嘅女兒。佢太太我哋日日都去敲門。日日都俾人趕，去到最後係咯，個太太支持唔到啦，佢就同佢講：佢你嚟我度啦，你暫時放低個女先啦咁跟住寫咗5頁紙嘅信去解釋，暫時放低個女喺宿舍。咁咧，當咧佢得到加拿大政府嘅批准，佢會帶翻佢走噶咁於是咧，咁佢就留低咗一封5頁紙嘅信，佢太太咧就離開咗啦。咁當佢太太離開之後咧，咁啲人見唔到呢個後母去接呢個細路女，咁跟住咩事情發生咧？就話咧有一個後母就抌低咗一個智障嘅女兒走咗，咁跟住英國政府咧就出咧通緝令，要通緝佢，要通緝佢。咁結果就搞到佢太太咧，聽到直升機飛過嘅時候咧，要匿埋啊！佢個精神承受唔到啦，面對呢啲嘅折騰，跟住咧佢咧唔經倫敦，翻去多倫多。當佢翻到多倫多嘅時候咧，佢個鄰居話俾佢聽，敲門話俾佢聽，有警察上門揾你啊！哇！你想象一下，即係究竟發生緊咩嘅事？哇！佢好心痛。要將個女兒抌低，割捨呢個骨肉之親，
抌低嗰個智障嘅女兒，由加拿大拎去英國，喂，係翻山涉水㗎，唔係個隔離啊！好唔容易做啲呢個決定，結果搞成咁樣樣，佢好無助，佢嗰一淨係只可以祈禱。咁跟住咧，有一日咧，有人上門啦 ，call 佢啦。呢個咧就係國際保護兒童會。咁話俾佢聽，佢哋收到咧英國咧話俾佢聽，有個咁嘅細路仔喎，有咁嘅 case 喎，喂，叫佢去跟進。咁於是佢就即係去聯絡咁咪要博士聯絡佢哋去跟進呢件事情。咁佢將整個故事話俾佢聽。咁佢就話：我一定會幫你嘅咁。咁於是咧輾轉咧，咁結果咧呢個細路咧就翻去加拿大，就入住咗呢一個咧係可以讓佢繼續棲身咧嘅宿舍，一個咧專係俾特殊兒童咧嘅宿舍。如果按正路嘅話咧，咁樣申請咧係一個嘅永久居民啦，申請大約9年時間。咁咧因為咧呢個國際兒童會咧，國際保護兒童會咧係咧即係唔受國籍嗰個嘅即係限制嘅，基於人道立場一定會幫佢哋嘅。咁好啦，結果佢翻咗去啦。咁呢個細路女咧就咁樣樣咧，就一路咧喺呢一個嘅地方咧照顧得佢好好，直至到咧佢安息主懷26歲嘅時候。哇！當佢睇翻轉頭嘅時候咧，哇！佢話喺佢經歷裏邊，佢睇到呢個咧係上帝嘅恩典，係上帝嘅主權喺裏邊，要為佢嘅女兒預備呢一笪嘅地方。然後當呢個細路女入住咗2個月之後咧，加拿大政府咧因為有人新上場啦，咁即係管理呢一個嘅地方咁，所以個細路就唔可以再咧即係接收咧加拿大嘅公民以外嘅人啊，即係唔再係咧即係咩國籍都收啦。補充翻少少，點解咧倫敦嗰邊唔收佢咧？咁明明話收佢噶嘛，係咪？原來只係搭飛機嗰幾個鐘頭發生件事。咁原來咧呢一個嘅特殊宿舍咧，佢嗰個負責第2把交椅嘅人，佢嚟到嗰笪地方，去到巡視，即係一般嘅巡視嚟嘅。佢無意中咧見到呢個嘅細路女咧嘅檔案，又無意中咧打開咗嚟睇。就發覺呢個細路女咧，原來係嚟自加拿大，唔係嚟自英國本土嘅。咁你覺得點解英國政府要俾咁多資源俾一個嚟自加拿大嘅細路女？咁所以就一口拒絕咗咧，就唔俾咧，即係呢一個嘅即係倫敦嘅負責嗰個嘅特殊院舍嗰個嘅負責人咧，收留呢個細路女。咁嗰個特殊院舍嘅負責人佢話：我本來咧係幫你咧打波踢入龍門，但我今日成為一個守龍門嘅人。但我為咗我工作，我冇辦法。佢都好無奈。但係當溫薇博士再睇翻嘅時候，就喺好多呢啲嘅無奈、呢啲嘅痛苦嘅裏邊咧，不測嘅風雲，佢睇到上帝嘅主權，睇到上帝點樣帶領住呢一個嘅細路女，到最後俾佢繼續去留喺加拿大個安居嘅地方。原本冇可能嘅事，而家可能。原本都係冇可能佢去到英國嘅，但係上帝為佢預備更好。溫博士話呢個係佢嘅信仰經驗話俾佢聽，但跟住佢都講係等咗好多年佢先知嘅，係折騰咗好耐，受咗啲痛苦佢先知。但係佢話好多時候我哋未必睇到啊！今次我睇到上帝做緊啲乜嘢，但好多時候我哋睇唔到嘅。弟兄姊妹，喺我哋人生嘅裏邊咧，上帝原來可以使用好多我哋覺得冇可能，我哋覺得我哋接受唔到，覺得好痛苦嘅嘢，去彰顯佢嘅主權。就話俾你哋聽，佢係主，佢係王，佢係神。我諗大家都經歷過好多啲嘅日子，幾時同上帝最親近，你最睇到佢主權啊？可能就係咧喺你生命裏邊嘅低谷啊，患病啦、失業啦、失戀啦，總之喺你好坎坷嘅日子嘅裏邊，甚至可能係你想自殺，甚至你覺得人生絕路嘅時候，上帝就話俾你聽，主權喺佢嘅手，你肯唔肯放手？你肯唔肯去等咧？日子唔容易。你諗下保羅講呢啲說話嘅時候，就係喺風浪嘅當中，但係保羅用咩去鼓勵佢哋啊？話俾佢聽，你可以放心，因為我呢個上帝咧話俾我聽嘅，
繼續落去嘅時候咧，咁啊水手要走啦。咁就跟住咧，我哋再睇咧經文咧，翻去睇第27章咧尾嘅時候咧，佢哋話咧就33節，佢話天漸亮嘅時候，保羅勸眾人吃飯。你哋原望飢餓，不吃什麼已經14日啦。我勸你哋食飯，這是關乎你哋救命嘅事，因為你哋各人連一根頭髮也不至於損毀。保羅說了這話，就拿着餅在眾人面前祝謝了神，擘開吃。於是他們都放下心，也就吃了。你諗下，一段、兩段、3段，保羅同佢哋講咗幾次嘅嘢，佢哋好驚，驚到咧放心唔到，初初唔食嘢。好啦，保羅話俾你聽，你唔使驚啊！我所侍奉、我所屬嘅上帝話俾我聽，你哋會冇事嘅。但係仍然都繼續有事，仍然喺風浪嘅當中，仍然都唔知嘅，仍然喺風浪當中，水手都諗住置佢哋不顧嘅時候，水手都要放棄啦。懂水性嘅人都要放棄啦。保羅冇放棄嘅，保羅仍然堅持，甚至話俾佢聽：喂，你咁走咧，你死梗嘅。保羅冇放棄。有時恐懼艱難，令到我哋好想放棄。好啦，跟住去到最後，仍然都唔食嘢，14日咯噃。保羅話俾佢哋聽：喂，你繼續啦，你要食嘢噶。保羅用佢嘅行動話俾佢聽，佢信得過上帝。佢拿着餅在眾人面前祝謝，擘開就吃啦。跟住咧，保羅呢個動作點啊？於是他們都放下心。保羅講咗咁耐咧，佢哋都未放心啊。其實保羅話俾你聽，你放心嘅，你放唔放心啊？可能咧，當我哋咧喺艱難嘅當中嘅時候咧，我哋啲人話你放心啦，我哋都會講噶嘛，係咪？我哋啲 WhatsApp 成日都有邊個咧有病嘅時候，邊個面對咩艱難嘅時候，我哋話你放心啦咁。我唔知收嗰個人咧，佢放唔放心啊？講放心好容易噶，但你真係放心，仲要咧唔係喺你覺得好掂嘅時候放心，係你好冇把握嘅時候，你只係拿住上帝嘅應許放心。保羅嘅行動乜啲？你放心啊！佢食咗祈禱，啲人真係放心。佢睇到佢哋眼前有個人同佢哋一齊經歷緊咧呢啲風浪嘅。保羅唔係冇事嘅，保羅可能都會同佢一樣面對緊同一樣嘅艱難，面對同一樣嘅兇險，面對生命嘅危險嘅。保羅佢嘅行動話啲可以放心嘅，呢個上帝信得過嘅。於是佢哋就放心啦。咁啊，放心唔夠嘅，放心咧仍然都要做，繼續按佢哋嘅本分，按佢嘅責任繼續做嘢噶嘛。佢哋38食飽啦，有力啦，就將麥子拋喺海裏邊，叫船輕一啲。佢哋繼續等待嘅。保羅拿住上帝嘅應許，話俾佢聽：呢隻船咧，你哋會冇事噶。咁就咧去到呢一度啦，大家都放心啦。我哋首歌成日唱嘅，神未曾應許，係咪？神未曾應許，天色尚藍。讀一次俾大家聽下，讓大家咧記一記。人生嘅路途花香常漫，神未曾應許，常晴無雨，常樂無痛苦，常安無虞。神未曾應許，我們不遇苦難和試探，懊惱憂慮。神未曾應許，我們不負許多的重擔，許多事務。神未曾應許，前途順利，平坦的大路任意驅馳，沒有大山阻，青雲直上，沒有深水隔，一路通暢。神未曾應許過呢啲，但係呢啲係咪我哋好想有嘅嘢？天色常藍，人生路途花香常漫，常晴無雨，常樂無痛苦，常安無虞。唔好有苦難，唔好有試探，唔好有憂慮，唔好有太多嘅重擔，係我哋孭唔起嘅。我哋期望咧前途順利，平坦嘅大路，冇山阻，青雲直上，沒有深水隔，一路通暢。呢啲係咪我哋好期望嘅嘢？你諗下，我哋祈禱啲乜嘢？手術將要開始啦，我哋祈禱手術順利啊！我要見工，你期望咧見工嘅時候都順利，得到呢一份工作。當你咧心大心細你遇到佢哋心儀嘅人，好唔好開始？你正要同佢表白嘅時候，一定祈禱佢一定要順利啊，係咪啊？
你投資啊，你都要順利啊嚇。雖然股市上落冇人預測得到，我哋都期望一切都好順利。我哋知道生命有擔子，我哋期望我哋可以孭得起。我哋知道有艱難，我哋全部都知嘅呢啲嘢，但係我哋仍然都會擔心，期望咧一切都順利，按自己嘅心意去到成就。但呢首歌話俾你哋聽咩啊？神未曾應許，咁應許過呢啲嘢喎。哇！你哋覺得原來我哋期望嘅嘢，上帝冇應許過。但係咧，詩歌講咩啊？神曾應許，生活有力，行路有亮光，作工得息，試煉得恩助，危難有賴，無限的體諒，不朽的愛。每一個應許，就正正回應緊剛才我所講嘅3節。人生嘅路途有痛苦嘅，但要生活有力；有苦難，有試探，但係有亮光嘅；有重擔，但係有安息嘅。雖然呢，有阻隔，有艱難，條路唔平坦，但係有上帝嘅恩典喺度。即使有危難，但係可以跨過。你諗下，你幾時會搲住上帝嘅應許？就係你未攞到呢啲應許嘅時候嘛。你要憑信心嘅時候，你就會搲住呢啲嘅應許啦嘛。應許成就，你唔使再搲啦，因為你已經有啦。原來就係喺呢啲嘅時候，你會搲住上帝嘅應許噶。當你跨過咗嘅時候，艱難過咗，你會明白咩叫真正嘅安息。原來真正嘅安息，有深度嘅安息，原來係咁好嘅。原來喺呢啲嘅艱難，你過到嘅時候，原來咧上帝俾咗啲嘅品格你，俾咗忍耐你。雖然你都希望唔好忍咁耐啦，呢係我哋嘅期待嚟噶嘛。就喺未應許成就嘅時候，我哋就搲住呢啲嘅嘢，就好似保羅咧。佢鼓勵佢哋呢啲嘢全部未成就，佢哋仲未咧安全噶，隻船仲喺海裏邊噶，仲未撞到，仲未撞冧噶，佢哋仲未上岸嘅時候，呢首我哋咁中意嘅詩歌，個作者咧係一個女士，佢3歲喪母，跟住咧俾寄養家庭虐待，咁後嚟咧佢跟住咧就俾另外一對夫婦咧收養，8歲嘅時候信耶穌，9歲時候開始寫詩。作曲、演奏鋼琴，哇！覺得好似將來佢嘅路咧就會咧好暢通噶啦，係咪？又識作詩又識彈琴。20歲嘅時候咧，養父母都唔喺度啦。咁同埋咧，佢手上面有關節炎啊，即係啲你想象杏林子類風濕關節炎，即係當手上關節炎嘅時候，令到咧佢手指唔靈活嘅，會扭曲嘅，喺疼痛嘅當中。佢話每一次佢打字嘅時候咧，佢都咧痛嘅隻手。咁咧跟住咧，佢啲基督徒朋友佢信得住，佢身邊好多基督徒朋友同佢講啊，喂，你祈禱啊，祈禱求神醫治啊咁。但係跟住咧，佢點回應咧？佢話神可以醫治嘅，但係佢對每一個人咧有唔同嘅旨意。神咧要佢咧用佢嘅軟弱去榮耀佢，相信咧。神嘅恩典係夠佢用嘅。我哋中意呢首詩歌，因為呢首詩歌道盡呢作呢首詩歌嘅人嘅心聲，佢嘅心路歷程。佢唔係好舒坦嘅裏邊咧寫呢首詩歌嘅。呢首詩歌有力，係因為作者經歷過上帝嘅恩典，所以佢寫呢個詩歌能夠感染到我哋每一個。我哋成日都會唱。尤其是當我哋喺困難、艱難嘅當中，我哋一定會攞出嚟唱，我哋會記得，就係咁樣樣。保羅當上帝呼召保羅，當耶穌去到揾保羅嘅時候，當保羅生命嘅改變嘅時候，主點同亞拿尼亞講啊，佢呢個人我揀佢作外邦嘅使者。但跟住加咗句，佢將會經歷好多苦難，為我受好多苦嘅。上帝喺保羅嘅生命嘅心意就係咁，佢將會受好多苦嘅。佢條路一啲都唔平坦。佢去羅馬做乜嘢？佢個囚犯嚟嘅噃，佢唔喺羅馬享福喎，佢得到機會佢去啦，所以話俾你會去到啦。
但係佢去羅馬咧，佢唔係享福嘅，佢係去受苦，為主受苦嘅。一路咧，好多學者都相信咧，保羅係喺羅馬咧殉道嘅。就喺呢個應許當中，保羅堅持到底，喺艱難嘅當中堅持到底，用佢嘅行動話俾其他嘅人，將個祝福話俾佢哋聽。各位弟兄姊妹，我唔知大家而家喺一個咩嘅光景底下，係喺你嘅生命嘅低谷啊，定還是咧而家已經好舒坦，你係感恩嘅時候咧？當你感恩嘅時候，你睇翻你過往嘅生命，上帝點樣一步一步一步帶領你，幫你去經過。如果你而家生命嘅低谷嘅時候，唔使擔心嘅，上帝嘅主權唔會因為呢啲嘅嘢咧，佢會失去嘅。佢對你嗰份嘅愛咧，仍然喺度嘅，不朽嘅愛。耶穌基督咧救贖嘅恩典仍然喺度嘅，唔需要擔心嘅。你可以過得到，唔係因為你有能力，係因為嗰位有絕對主權，嗰位應許唔會落空嘅上帝陪住你撐住你，你係可以過到嘅。你過到，你會成為別人嘅祝福，係彼此嘅祝福。第28節話俾我哋聽咧，保羅上到岸啦。保羅上到岸嘅時候，你點啊？遇到班土人，即係唔識講希臘話嘅人啦，對佢好好嘅。咁跟住咧，有啲好奇妙嘅事發生啦。就係咧，保羅咧幫佢哋咧執柴燒火取暖，因為咧即係濕晒啦上岸嘅時候，咁點知有毒蛇咁纏住保羅，咁跟住嗰班人見到有毒蛇，哇！呢個一定兇手嚟㗎啦。雖然咧海裏邊救得佢，天理不容佢啊，就算咧救咗佢都好啦，上天咧唔會放過佢嘅。咁點知保羅咧甩咗條蛇出嚟，佢冇受傷喎。跟住啲人咧諗佢死梗㗎啦嘛，或者突然之間撲到死嘅。睇咗好耐，佢冇事喎，就轉念講佢係個神。我呢度話俾你聽，保羅個好奇妙嘅經歷啊，話俾我哋聽咧。喂，佢呢個遭遇有條蛇纏住個毒蛇纏住佢，但佢冇事啊。呢個係神蹟嚟嘅，呢個係上帝嘅恩典托住佢嘅，係上帝先能夠做嘅。當保羅經歷咗呢啲土人咩反應啊？啲土人咧，我覺得佢好犀利，佢係神喎。咁跟住咧，連島長咧都咧，即係咧都去接納佢哋，接待佢哋，盡情款待佢哋。咁咧後嚟咧，保羅咧醫治咗咧呢一個咧島長布伯流嘅爸爸嘅病。咁跟住咧，好多人咧帶好多病人咧去到佢嗰度啦。咁然後跟住佢醫好晒啦。咁然後啲人咧好尊敬佢哋，將佢哋所需用嘅咧送晒俾佢，跟住送佢哋上船。喺成個故事一個好奇妙、好特別嘅經歷嚟㗎。我哋會睇到保羅佢帶住呢一班嘅人一齊上到岸啦。有另外一次好奇妙上帝嘅作為咧，喺保羅身上面再次再次嘅出現啊！甚至咧係勝過呢一班嘅土人咧，佢嗰個咧賞善罰惡啊，呢個因果報應咧，佢哋裏邊嗰個神學咧，喂，上帝超越咗呢啲嘅嘢嘅喎。喂，上帝嗰種嘅大能咧，係超越呢一切，超越我哋咧裏邊嗰啲嘅框框嘅。當咧保羅咧冇事啦，佢又去服侍佢哋嘅時候，調翻轉嚟呢班人又去服侍佢哋嘅噃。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經歷咗呢啲嘢嘅時候咧，找住應許過到啦，去數算恩典嘅時候，原來有好多人咧，喂，可能都等緊我哋去服侍嘅噃。可能咧就係我哋嘅經歷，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今日嘅經歷嘅嘢咧係唔會徒然噶，上帝會用得着，你將會成為別人嘅祝福嘅。走過天堂90分鐘咧，嗰個作者咧，有冇嘢？佢成本書講佢走過天堂90分鐘，唔係得幾頁嘅咋，得好少嘅咋。大部分係講佢咧去康復嗰段嘅掙扎，嗰段嘅痛苦，佢好返。跟住佢咧就去幫嗰啲一樣有交通意外或者有意外咧經歷到，即係下肢咧，即係要重新去到咧，即係唔行得再行得嗰個經歷嗰啲嘅掙扎咧，佢經歷過，然後佢成為佢哋嘅祝福啊！其實原來我哋可以成為別人嘅祝福㗎喎，我哋每一個嘅經歷都可以成為別人嘅祝福。另外咧，人哋都係祝福我哋㗎噃。你諗下，你經歷緊呢啲嘅困難嘅時候，係幾多人祝福緊你？你有冇收過書籤啦？
收個卡啦，收個好多個問候啦。今日我哋用 WhatsApp 啦，我哋用電腦啦嚇，E 卡啦，即使係 E 卡都算啦，係咪？即使係咧，即係E俾你嘅蛋糕、食物都算啦，係咪？我呢啲嘢全部都係你嘅支持嚟㗎，佢哋祝福緊你㗎噃。記住我哋嘅經歷，一個能夠彰顯上帝嘅作為，使上帝得到榮耀嘅經歷，係每一個經歷咧，可以祝福自己，亦都可以祝福別人，亦都可以接受人哋嘅祝福。施比受更為有福。我哋成日都講我哋施予，但係有冇諗過接受祝福、接受人哋嘅施予，可能更大嘅勇氣咧？但係上帝就要我哋學彼此祝福，同樣嘅都係一個嘅福氣。好啦，讓我哋一齊咧低頭祈禱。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喺保羅嘅一生裏邊經歷咗好多嘅艱難，好多嘅兇險，但係呢個係你喺佢生命裏邊嗰份嘅定義。但係就喺呢啲嘅兇險裏邊，你嘅名被高舉，你得着榮耀。主啊，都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都用我哋嘅生命去到見證上帝你嘅榮耀，亦都喺我哋艱難、痛苦、無助喺呢啲嘅光景嘅裏邊，讓我哋學習信心嘅功課，找住你嘅應許。主啊，幫助我哋深信你嘅主權一定會喺我哋生命裏邊去到成就，你嘅應許都一定會成就，亦都幫助我哋唔吝嗇，將我哋喺你裏邊嘅經歷同我哋身邊嘅人去到分享，成為佢哋嘅祝福。亦都喺我哋無助有缺陷嘅時候，我哋學習接受別人俾我哋嘅祝福。亦都喺當中我哋去到彼此祝福嘅時候，主啊，我哋就用我哋嘅生命去到彰顯你嘅愛。你首先愛我哋每一個，我哋就有能力去到愛。主啊，都求你繼續喺我哋眾弟兄姊妹嘅心裏邊，你幫助我哋睇到上帝你自己嘅作為，睇到你嘅主權，睇到你嘅應許，就憑住信繼續嘅去到跟隨你。奉主耶穌的得勝名字禱告，阿門。